嚟自車嘅問題，點解拜完財神之後未來日子感覺收入冇變，係咪擺錯財神呢？成日都講啊嘛，求得神多自有神庇佑啊。咁點解好多時候覺得啊，點解求完都係冇嘅呢？咁首先最重要嘅就係睇你個人夠唔夠善心誠懇啦。因為先聖喺扶乩嘅時候都講過，如果你係行正道嘅，就算你唔去求咧，都有神仙嚟到應你嘅喎。咁同埋當然你都要努力去做啦。你話啊，我想發達啊，咁啊有錢跌俾你噶嘛。咁所以咧就一定係付出咗先會有收穫嘅。你話我好俾心機做噶啦，點解都係冇嘅？咁因為咧都要睇埋你當時嘅運嘅強弱嚟到去定。一個人嘅起起跌跌咧就梗有噶啦。咁如果你嗰陣時個運係弱嘅，咁啊加成就少啲啦。咁強嘅話咧就加成多啲咁解。咁但係運強嗰陣咧都要記得唔好鬆懈啊，都要保持翻個正心同埋努力去行去做先至可以持久噶。正所謂人在做天在看，你做緊啲乜諗緊啲乜，個天真係時時刻都睇緊噶，知唔知啊？